各位澳門市民大家好，我哋係澳門30行動聯盟，我叫湯榮耀。咁我哋今日點解會企出嚟喺呢度同大家搞個街站，同大家派下傳單，同分享下我哋啲睇法呢？唔知大家有冇發覺我哋澳門嘅樓價喺呢幾年係升得非常之恐怖嘅。我哋嘅年青人，你要儲個首期去買一層樓，其實係一個非常之難嘅事。我哋澳門人連最基本嘅安居樂業嘅安居都好難達成呢個目標。咁而最近啦，我哋成日都叫政府係要起多啲嘅公屋啦，但係最近政府終於開咗呢個叫做一房一廳嘅經屋嘅申請。但係我哋會見到嘅係絕對係供不應求，好多人一窩蜂都係為咗呢個一房一廳經屋去排隊去攞表，需求永遠係高，已經係高於嗰個供給㗎啦。咁我哋自己睇翻我哋澳門嘅樓價係非常之瘋狂。我哋年青人，我哋為咗要儲一個首期去買一層樓去置業，或者係我哋為咗要供樓買一個可以舒適嘅一個居所，我哋被迫放棄咗好多我哋想做嘅嘢，我哋放棄咗我哋年青人好多想追求嘅一啲夢想。我哋為咗有一份穩定嘅工，為咗揾一個穩定嘅收入，我哋放棄咗好多我哋嘅一啲無限嘅潛在嘅可能性，就只係為咗去應付一個嘅樓價。而澳門而家嘅樓價係升得非常之恐怖，非常之唔合理嘅。一層樓我哋可能要供成幾十年先至供完，或者甚至乎我哋每個月要用我哋自己薪水嘅好大嘅部分，就係為咗去供呢一層樓。我哋好多人就俾呢啲咁嘅為咗安居而俾呢層樓綁死咗我哋自己，令到我哋唔可以好好地去發揮我哋自己嘅理想，令到我哋唔可以發揮自己嘅潛能，就係為咗追求一份穩定嘅工，為咗供樓，為咗一個舒適嘅居所而去犧牲咗我哋嘅好多嘅一啲夢想同埋機會。點解呢個澳門會變成咁樣嘅呢？其實我哋經常都聽到我哋澳門賭權開放啊，澳門人有錢咗啦，但係點解我哋嘅生活係會越嚟越辛苦嘅呢？點解供樓係越嚟越難，樓價越嚟越貴，而我哋嘅工作，我哋為咗去應付呢啲生活，我哋嘅生活亦都係變得越嚟越痛苦，為咗供樓，為咗應付不停上漲嘅物價，我哋喺呢一個叫號稱叫做 GDP 翻咗幾倍 ，GDP 係高過香港嘅一個咁嘅地方，點解我哋要咁痛苦嘅生活呢？所以我哋30行動聯盟喺度希望我哋政府咧真係要認真去考慮一下我哋澳門人將來嘅居住嘅情況，控制下樓市，令到澳門嘅樓市回落翻喺合理嘅水平，令到我哋個個澳門人可以用一個合理嘅價錢，或者亦都用一個合理嘅供樓嘅比例去滿足我哋自己嘅居住嘅一個需求，而唔係好似而家咁樣，我哋基本上好多人就係為咗一係就望住一啲樓，我哋係唔敢上樓，或者係冇能力上樓，又或者係我哋係要用我哋嘅薪水嘅好大部分去為咗就係供呢一層樓。我哋希望我哋嘅政府真係真正可以去做翻啲嘢，去為我哋澳門居民安居樂業去着想。我哋希望政府提供更加合理嘅一啲公屋嘅需求，令到澳門人可以解決基本嘅住屋問題，同埋係要令到避免一啲嘅發展商佢哋啲地產霸權去揸壓我哋澳門居民嘅勞動成果，係要令到我哋澳門嘅樓價回復翻一個合理嘅水平，令到我哋澳門居民係有能力亦都好合理咁就可以去得到自己舒適嘅一個家。我係澳門30行動聯盟湯榮耀，多謝各位。